我係3B 班4號陳怡定。今日我想用2分鐘講下兩篇文章啦。第一篇係老舍嘅《濟南的秋天》啦，同埋張曉風嘅《魔鬼》啦。咁我會講下呢兩篇嘅寫作技巧啦，同埋個人反思咯。咁第一篇啦，《濟南的秋天》啦。佢有運用到一個手法叫做白描啦。白描呢，就係叫做話簡單咁描寫景物啦，咁就唔係好仔細咁講嘅。例如呢，佢話山腰青黑啦，山腳各色條字啦，都係好略過咁樣講下景色嘅片面咁樣啦。咁同埋佢運用咗排比啦，強化畫面啦。例如佢話突然變黃啊，突然變暗咁樣。同埋佢都利用擬人手法呢。咁就比喻秋天呢，會瞓熟咗，然之後先再變成冬天嘅，咁可以令成個文章嘅細節更加靈動啦。咁再睇下魔鬼啦。首先佢用擬物呢，就將呢個藍天呢形容為打咗蠟啦，喺樹葉呢就上咗釉彩啦，同埋用擬人呢寫咗春嘅呢個藏峭寒厚啦。咁就我認為就係賦予咗呢個呢季節嘅生命節奏啦。咁關於呢兩篇嘅反思啦，呢兩篇都係即係貼住景物嚟寫啦。例如老舍嘅呢，佢就令呢個秋景就好似成個細節好似點講呢？立起嚟咁樣啦。咁然之後張曉風嘅嗰篇春景呢，就會令感覺呢個好有活力咁樣啦。咁我覺得關於呢個寫景方面呢，除咗要有技巧之外呢，都要有呢個觀察同埋共情啦。即係唔係話亂咁即係空想咯，即係你要明白嗰個景色帶俾你咩感受咯。咁樣先可以寫到即係真係令人打動到嘅文字咯。而唔係話，因為其實所謂技巧都係一種工具嚟啫。咁其實情感先係嗰個靈魂咯。係啦，咁就呢篇文章令我明白到咧，好嘅寫景文咧係以技巧為基本啦，但係以情感為核心啦。我嘅彙報就此完結。